年前邊個吞過會有 AI？ 6年後邊個又變咗正經人？喂，入嚟聽下我哋嘅故事。以前嘅我哋真係廢到冇月意，一班人圍埋醉到玩到開開心心，輸咗冇錢俾卜粒花生就算數，玩足一整晚貼到滿面胡鬚都仲笑緊。凌晨2點鐘房仲未肯走，搭下波吹下水，咁就過咗一日。又或者去當點杯坐到天光吹水，吹到天崩地裂。就算邊度都唔去，匿喺屋企大角睡，1分鐘成日青春就係用嚟嘥。朝早爬起身衝去瀑布游下水，爬山玩水，順便偷摘下人哋嘅生果。嗰陣時我哋開口閉口都係調調聲，講句粗口都唔覺逼大家係兄弟。但係時間行得太快，行得太狠，一轉眼大家都變咗另一副嘴臉。斯斯文文冰冰有例開會講早晨，再聽到當年嗰句丟你嘅回憶。現在我哋好正經努力工作賺大錢，早起晚睡為咗家最少利多真係蛋。以前一嗌即刻到依家只係 WhatsApp 見，老友你仲記唔記得當年我哋幾咁癲？生活嘅壓力將粗口都磨平晒，以前嘅廢青變身今日嘅紳士，日日西裝革履講嘢幾咁有禮貌，但係收工之後邊個又知邊個孤單？想搵人飲杯嘢，打開個電話簿，最後都係默默發句近況好嗎？入 crew 瀑布嘅水仲係咪咁亮？媽媽講嘅燈仲係咪咁亮？我想念當年嗰班開口閉口都丟我嘅衰人。現在我哋好正經努力工作賺大錢，早起晚睡為咗家最少利多真係蛋。以前一屆即刻到依家只係 WhatsApp 見，老友你仲記唔記得當年我哋幾咁癲？喂，出嚟飲杯嘢啦，下次啦，要嘈仔啊！